你做乜咁猛整啊？我啲學生又話要減肥，又忍唔到口要食甜嘢，你知啲女仔㗎啦。咁似我嘅，我都明白佢哋嘅心情喎。呢個咩嚟㗎？我就係明白佢哋嘅心情。有陣時咧，真係好想食甜嘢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用佢係肉桂。佢肉桂咧本身係樹皮嚟嘅，但係咧佢有種甜甜地嘅味道，佢係可以咧抑制你對甜食嘅慾望，同埋佢有呢一個促進代謝嘅功能，同埋可以消耗得快啲，又唔使食咁多甜嘢咯。仲可以加落我哋啲飲品度啊、食物度，所以係好方便。既然你同我 share 咗呢個小貼士，我又同你分享翻一個小方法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咪成日去嗌嘢飲嘅，咁我哋可以嘗試咧嗌少甜，但係我哋嗌走冰，因為咧人嘅味覺對於甜嘅感覺咧喺37度嘅時候咧係最敏鋭嘅，咁所以我哋如果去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感覺食到比較甜嘅感覺，咁又唔使食咁甜，又唔使吸收咁多糖分，但係又食到甜嘅感覺咯。如果走冰嘅話，哇，好實用啊！呢個方法。如果大家有任何抑制甜食嘅慾望嘅小方法咧，都可以留言喺下面同我哋分享 share 嘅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